迎嚟到廸一廸，你帶好耳仔未？搞好大細聲未？follow咗我哋未？準備好，我哋就進入節目現場，Go Go Go！讚就係一個付出愛啊，咁我讚多啲。我成日讚人，咩都讚。同埋咧，我而家發現到另一個嘅讚父母方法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好白痴，同埋好厚面皮啊！我試過對住我媽講，我就迪太太你真係好叻啊！你生到個咁好嘅女。講完之後自己又開心，佢聽到又開心，跟住我擺喺隔離，然後係都無聊，你兩母女咁樣，但係你又冇理，我無啦啦又喺度講，真係你有個咁孝順嘅女，你真係好嘅啫，咁樣你真係幸福嘅啫，咁樣即係得閒無事講呢啲，係啊，你淨係覺得齋讚父母，你唔鋸嘅條氣，你咪又從中讚下自己咯，咁啊你唔係咁孤寒，連自己都唔讚啊嘛，係咪先？咩都讚我而家癲咗，所以就有嗰一皮嘢。但係無事賺錢。之前試過有段時間咧，我都好躊躇，就係究竟有啲乜嘢地方可以入手讚啊？嗱，其一我係唔習慣稱讚，我唔習慣讚美嘅。我都唔習慣噶，冇啊嘛。我覺得我自己比較行真，我嘅人生初階設定係冇安慰啦、讚美啦呢兩個 item。我都冇噶。咁所以咧，你唔好喺我身上奢求我可以安慰到任何嘅人啊！即係 Sona 同我講佢有啲唔開心嘅時候，我第一刻我要點做啊？我覺得咁樣，死啦！我應該講啲咩好咧？唔知點啊嘛。咁所以咧喺父母間都係咁對住父母嘅時候，譬如佢哋同我講啲唔開心嘅，我唔知點安慰佢啦。跟住我又唔知點讚美啦。但係咁我哋而家學識噶嘛，即係我自己為例就係，喂，錄咗咁多集節目，唔多唔少都有翻兩下板斧兩下散手喺身嘅而家。咁我就開始尋找一啲位去讚佢啦。或者係唔係都讚下佢？譬如佢，我真係好無聊啊！嗰日我媽唔知喺我前面抹電話啊嘛，跟住我同佢，哇，你真係好鬼死整齊乾淨嘅啫，咁樣係咩都讚。跟住我覺得自己好無聊啊，但係佢又好開心啊。譬如着衫啦，我爸媽着衫比較年輕少少嘅，幾次同佢哋一齊出街啦，我哋唔知企喺度等位定乜嘢咧，喺度望緊街嗰啲人啊。佢哋又望到佢哋又望到我又望到，跟住我就話啦，其實你哋兩個都幾識着衫噶，跟住佢哋兩個好開心咗成晚咯。有啲位係其實好無聊，其實所以開心啫。係啦，你又可以讚下佢，即係喺生活上你見到佢，你就可以讚下佢噶嘛。譬如食飯都可以讚噶，真係好啊！見到你哋咁好胃口，我都好開心。好簡單一句說話，其實佢哋就好 OK 嘅啦。見到你冇胃口食嘢，你就唔開心。你睇佢哋見到我幾好胃口，幾開心。得一個指標嘅啫，對佢哋絕對嘅尊重。佢哋嘅人生定咗格噶啦，我慢慢穩定成型，所以佢哋覺得啲乜嘢嘅話，一定有佢嘅理由。咁我哋就淨係話係啊咁樣，我要咁啊按你嗰樣嘢啦嘛，我唔會逼佢做任何嘢咯，咩逼唔到啊？唔想個關係唔好啊，冇得逼佢變好，唔係個個都話我接受新事物嘅，可能佢哋都淨係會睇電視，佢唔會走去睇 YouTube 嘅，有啲唔睇噶嘛。係啊，唔能夠逼佢，你睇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好睇啊咁樣，佢唔睇電腦就唔睇電腦，但係可能調翻轉啊，我爸成日喺度 send 啲片俾我，你睇下呢個好笑啊！佢好跟貼嘅，佢有好多嘢佢會想分享嘅，咁我就好啊，呢個好睇喎，好今晚睇咁樣，又或者隔咗排就同佢講，哇，你上次 send 俾我嗰個睇咗啦咁樣，好睇啊，下次你繼續 send 嚟啊咁樣，俾翻存在感對方，俾反應，係啦，講到明咧，喂呢個好笑啊，你即刻打個笑樣先，唔好理咁多3721，係啦，擺到明個車馬要求你都覺得好笑啦，咁我哋肯定笑晒先嘅。emoji 咧，你又唔好鬼死咁孤寒，好似我哋今日錄節目咧係端午節啊，咁咧我母親大人咧係朝頭早嘅6點幾咧就 send 咗一個端午快樂個張，我就哇6點幾料都未屙，跟住我唔理啦，咁叮當嘅時候我就即刻 send 咗個心心俾佢啦，即刻轉個頭啊，我又 send 翻嗰啲端午節嘅平安圖出去，咁佢哋又好開心，你哋即刻有福啦。係啊，我都有做啲咩嘢？係要做少少，即係你唔多唔少，你可能未識得去揾嘢去讚佢。如果對方有用交友軟件呢啲，你咪去 like 下佢啲嘢咯。譬如佢 send 個嘢出嚟，你咪 like 咗先。跟住如果佢有自己 account， 有啲 Facebook、IG， 你又去，哇！即係你明嘛？搶頭炷香就係呢啲啊！我係要 mon 住，我係佢嗰個咩追蹤者啊，定什麼什麼嗰啲咧？
佢一出鋪第一個即刻 like 咗先，下邊寫住犀利、厲害、靚女咁樣，要比三姑嘅老婆咁快咧，佢先至開心嘅。我試過有啲遲咗咧，三姑個 message 咗做乜嘢啊？你呢排冇睇你阿媽啲 post 咩？我心諗關你鬼事咩？嗱，要是你知道佢有呢一方面，佢有做開 share 嘢嘅需求啊，係啦，咁你又要俾足佢咯，即係唔得噶，如果我係第2、3個留言，我之後就會收皮啊，所以要搶頭炷香咯。係做一個永遠在線嘅仔女，唔好離線，唔好斷線，係嘛？即係你做足咗你需要嘅角色咧，其實個關係就好難唔好，再更加易啲溝通啦。有啲咩事都會更加易啲咯。有個位咧，我唔知大家真係同年紀有關，尤其是父母開始年紀大，佢哋開始出現唔同嘅病痛嘅時候咧，佢哋好多時候係會同佢身邊嘅人講，但係唔係我哋喎，唔係仔女嘅喎，佢真係會同阿三姑六婆講咗先。咁可能阿三姑六婆可能知道佢呢排可能腳痛、風濕關節痛，可能佢哋嘅資訊會快過我哋。因為父母好多時候就係話唔好煩到佢哋啦，佢哋翻工啊，唔好煩。我有好明確同佢哋講，你哋要是去復診或者要去攞藥嗰啲，你通知我，盡可能抽時間同你去復診。唔得嘅話咧，你都要復診完之後話翻俾我聽，你復咗診之後醫生講咗啲乜，我哋要知道你最新嘅身體狀況，要知道你有冇食緊啲咩藥。因為我都試過有一次有個三姑打電話嚟喺度，半鬧半吠咁樣啦，你知唔知佢而家咩病緊啊？你即係佢不停喺啦，跟住好乞人憎，我講咗句，佢唔講我唔會知噶，我邊次你同佢咁 friend 啊咁樣？嗰次咧，即係其實我係有發晦氣，因為對方要求緊另外其他啲，不過佢就咁樣咦含喺度嚼我啦。咁嗰次之後咧，我嘅母親咧又好主動喎，我哋冇特別再講翻嗰件事，佢好主動就我嚟緊咧就去要去復診啦。咁佢就打咗呢句啫，咁之後我哋即刻你幾多號啊？幾多點？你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去安排時間。咁其實去到一齊去復診嗰日咧，佢反而係主動就其實都唔使一定話要你哋陪嘅，不過有個人幫手聽好啲啦。係噶，我哋其實都會願意去陪你復診，不過我哋真係好需要你話俾我哋聽你幾時復診咯。係啊，表達翻個感受啊，大佬。你肯講嘅咧，我哋得同唔得都會話俾你聽，而唔係你都唔話俾我哋聽。最重要係主動，你唔主動，其實阿爸阿媽又其實好驚打攪到我哋噶嘛。好嚟啦，點樣令到父母表達感受？嗱，溝通嘅其中一個最大關鍵，唔好等到有事發生先至埋怨對方唔講，直接釋出善意。第一個方法嚟，狂表達自己嘅感受，狂表達自己嘅感受，每一件事都係，因為父母咧係唔慣同仔女表達感受嘅，最老土就係唔想你擔心。係，有冇例子點樣瘋狂表達你自己？以前啦，我阿爸入咗醫院，跟住之後我就出咗差，就唔知嘅呢單嘢。跟住之後啦，咪一翻嚟嘅時候咧，我係喺醫院大鬧咯。點解？大鬧！哇！鬧我，佢真係嗌到好大聲，佢係真係鬧緊人啊！做咩鬧人喺度？定係打緊交啊？兩個應該睇唔到有嘢食，其實我嗰度有嘢食。即係佢肚餓，係放飯啊？係咪想餓死站？係啊，嗱，講翻我老豆先啦。係，我就去醫院大鬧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同佢講話：哇，你知唔知我咁樣好擔心㗎？你唔講嘅話咧，我就好擔心。你下次一定要講。跟住之後一次佢就會褪啦，係嘛？又或者佢會驚咗啦，好似你阿媽咁樣啦。對住佢每一樣嘢飲茶，跟住話呢個好唔好食啊？你揾嘢講啊，因為佢哋唔習慣講嘢咧，你要令到個模式變到咧，我喺度表達緊感受，你覺得咧？喂，呢個鳳爪好唔好食啊？哇，點解好似鹹咁鹹嘅？你覺得咧？咪都係咁啦，唔係喎，好鹹喎，不斷表達你自己嘅感受。當佢好似見到你乜都講啊，突然間呢隻嘢乜都講嘅時候，咁我都會揾啲嘢講下噶，咁佢就會慢慢習慣講。我兩個我都係咁樣對待。喂，如果你真係乜都講，佢都淨係喺度嘅時候，咁點算啊？唔可以嘛？你覺得咧？跟住即係點啊？即係好食啊？那麼到你好食噶咯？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話俾你聽，維持住簡單而係和善嘅語氣，唔好喺度審犯咁審。有啲人唔小心變咗審犯噶嘛。咁梗係要注重語氣啦，同埋注重個態度啦，保持絕對尊重啦。
你有一個好大嘅方法就係我哋係佢嘅仔女，係可以有一個最直接嘅方法咧，你要改變嗰個溝通嘅模式。溝通嘅模式，如果大家唔講嘢嘅話，你突然間有一日變到係咁講自己嘢，其實佢哋係想知嘅。當佢慣咗呢樣嘢嘅時候，佢就會攞佢自己嘢嚟同你交換。呢一種就真係能量交換，佢都係。所以咧，得一個方法，你得唔得了解下佢嘅需求先啊？佢好似有需求喎，冇需求發生緊，玩嘢啊，細路。嗱，又翻返嚟個兜度。佢需要注意力啊。唔係啊，佢會喺一個空間度，突然係一狂嗌嘅，跟住之後你見到佢冇事發生。OK。你唔好講佢就係咁多隻貓最長命嗰個。哦，不嬲都係噶啦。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。越肯表達自己就越長命，你越屈住自己咧就越短命。係啊，嗱，你肯表達自己，咪啲人去睇下你咯。啊，咪係咯，係好直接嘅啫。同父母就係主動俾個 offer 佢先啦。主動去開翻道門啦。如果係尤其是已經有一段時間唔係好特別溝通嘅，我覺得可以主動多少少。尤其是好似而家咁，呢排啲天氣好反常噶嘛。當然，我哋嘅父母咧，如無意外係會俾我哋早出門口、早起身、早落街嘅。但係我哋都要照樣講嗰句：落雨啊，記得帶遮啊；天氣涼咗啊，記得帶件外套啊，帶定咗條毛巾仔啊，濕啊要抹汗啊，係唔係都要講？你唔好理佢係咪已經出咗門口，你講起碼佢都會覆咗句攞齊晒啦呢啲嘢。我哋跟住可以講乜嘢啊？叻仔、叻女、醒目。嗱，你又可以有個位讚多佢一次啦。我就勁喺度話好熱啦，大佬近排你要佢慣個模式啊，真係。因為咧，所有人都會按住個習慣同埋一個 pattern 咧，去跟住呢樣嘢一路 loop 落去。如果個模式係你開始咗不斷喺度講你自己嘅嘢嘅話咧，佢就會揾嘢同你交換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呢樣嘢係需要時間㗎，即係唔係你做咗1-2個禮拜就成效啊？即係以可能月計啊，即係唔好講到年計咁誇張啦。我而家一路講緊啲都係平時少溝通嗰啲先，如果你成日溝通嗰啲，可能會有更加高層次嘅方式啊。平時少溝通嗰啲可以電話啦，好多而家都係用緊智能電話啦。佢哋喺自己嗰個家庭個 group 裏邊咧，得閒 send 下啲相出嚟咯。譬如食乜嘢，哇！今日食呢個好辣啊！呢間嘢千祈唔好再食。又或者分享，哇！呢間嘢好食，我哋下次嚟呢度食好冇？我有用呢個方法嘅。咁如果佢哋有食過，佢哋呢間嘢唔好食嘅，咁唔好，我哋下次食另一間。咁或者有啲佢哋都有興趣咧，咁我都會 book mark 嘅。譬如我有一次我食過呢間嘢啲扒好食啊，跟住一個就問我會唔會好貴？唔貴啊，我哋一齊食，我俾錢啊咁樣。你應該就喂，咁幾時先？好啦，即刻就可以約到個時間食飯咯。我會喺從無意間喺度分享緊自己嘅生活，就學你話齋啦，令到對方一齊拎翻啲嘢出嚟 share。當你分享得多嘅時候咧，佢會無意間突然間佢影翻佢個餐飯出嚟。係啊，我呢間啲嘢唔好食。有一段時間變咗咧，係一個美食分享小組，大家分享下。跟住咧，但我爸爸就好笑，佢話：我今日又係食呢個飯。跟住佢連續3日都係同一碟飯咯。俾我媽發現，你張相 send 咗3次同一張相。跟住我爸就話：因為我真係食緊同一個味，即係同一款嘅飯，咁唔使影3次啊嘛。俾人要求佢每次要影一張新嘅相，豆腐火腩飯你唔可以攞第一張嘅豆腐火腩飯 send 3次，你可以影3張唔同嘅豆腐火腩飯，咁中間又有照片。佢又好似講得好啱喎，咁我3日都係豆腐火腩飯啊嘛，咁我使乜影3次啫？佢好理性嘅諗法啦。但係我哋就突然之間好似變咗，你分享嘢食都要有要求，因為你個豆腐火腩飯可能第一日係得3嚿火腩。第4可能得翻1粒豆腐咁樣，呢啲位係可以喺唔同嘅小地方入手咯。係啊，同埋我哋學識讚美啊嘛，我就成日要學去讚，揾位讚咯。哇，勁啊！你食足3日你都唔厭嘅，俾個機會父母同你溝通啦。係啊，即係佢哋已經等咗好耐。有啲嘅朋友咧，又係死啦，我又唔似你咁多嘢講，即係又唔係你同阿迪迪開朗樂觀，我可以點做啊？係嘛？我唔樂觀㗎，我對於我父母我好凝重㗎。即係冇嘢講嘅話，你可以做一樣嘢。你唔講嘢啊嘛，係嘛？咁你即係冇咗一樣嘢可以做啦。但係你有另外一樣嘢都好強大，你就係黐住喺隔離。佢做咩你都喺佢隔離。你唔使講嘢嘅，你喺佢隔離。你做唔做到？如果樣嘢都唔做，就唔好講話，即係下要改善溝通嘅關係啊。喂，我諗得個更加唔係，唔能夠話更加簡單，亦都有少少要求。時間你俾唔出，你俾金錢咯。
都係。當然啦，你有錢有時間係最好，呢啲所有一定係嘅咧，不論係朋友情人，你自己都係噶。你有錢有時間係最開心嘅。但係我哋好現實噶嘛，有時間嘅時候你未必有錢，你有錢嘅時候你未必有時間。咁我哋可以去好好調節呢一樣嘢咯。譬如未必時間成日見嘅，以前就咩幾廿蚊咁嚟，今日俾幾百蚊茶錢咯，100-200其實，你有能力嘅，你俾得到嘅，其實佢哋已經好開心，即係佢覺得你有心啊。係啊係啊係，有心去買嘢俾佢啊，即係做啲嘢俾佢啊。係啦，唔使你俾好大額噶，可能真係100-200蚊咁啊。當然啦，你又冇出手咁孤寒，得個120啦。咁你100-200蚊咁，其實係好開心噶啦。佢知道你有心，啲朋友時間陪你啊，你自己去飲茶啊，買啲嘢啦咁樣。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唔錯嘅方式咯。如果大家有 pay me 嘅，咪得閒啦，得閒 send 100啦，俾個零用錢你啦。咪仲有一個必殺技嘅，不過呢個就係溝通好咗之後可以進階做嘅，就係咧了解下父母細細個嘅缺失。即係好似我阿爸咁樣咧，就喺我可以支付到嘅情況之下啦，去旅行嘅。佢成日都話想去邊度，想去邊度，但係就冇搭過飛機。咁你咪同佢搭下咯。好似我媽咁咧，佢係細細個好窮啊，仲係講緊咧佢運嗰啲煤炭啊去賣毫幾紙嗰啲咁嘅年代啦，你當。佢話嗰陣時我成日都窮到冇嘢食啊，食咩都食唔飽。咁你而家咪俾佢食飽佢，你帶佢食晒所有嘢。所以你成日同阿 Sona 媽去食好嘢 staycation。係啊，冇享受過啊嘛，咪享受下咯，係嘛？將佢一啲細細個佢認為缺失咗嘅嘢，你俾翻佢，咁佢就會同你嘅關係一定會越嚟越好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前提係在於大家已經有開始了解啦，開始有溝通，開始傾偈，開始講心底話，你先至勾到佢呢啲嘢出嚟嘅，係嘛？如果唔係，佢就求其答你嘅就可能真係進階少少先。如果係嘗試緊開始嘅時候，有咩方法可以勾到咧？即係無啦啦問你其實細個嗰陣時有啲乜嘢想做未做？即係類似呢啲問題句，有冇啲例子啊？可以咁問，但係老實講啦，個人你要去夾硬諗一啲嘢出嚟咧，其實嗰樣嘢係佢諗出嚟嘅啫。係吧？你真係可能傾下偈咧，跟住之後講翻，佢等佢自己講，你都唔係問嘅形式嘅。佢講翻佢以前係你好中意數當年噶嘛。如果你可以令到你爸爸媽媽係咁同你數當年，你就真係唔好怕煩，因為我都聽過9萬幾次同一樣嘢。係啊，絕對唔會講一句你講過嘅。因為佢每次講可能都係同一樣嘢，但係每次你又可以回應下佢其他唔同嘅嘢噶嘛。哇！嗰陣時得雞骨肉啊，跟住即係哇冇錯啊！我唔係喎，你而家食緊嚇成條魚啊，大佬嚇靚女，佢就俾個機會你講嘢咧，簡單啲句。佢就係俾個機會你了解佢，所以呢個係再進階啲嘅。你問一個問題咧，佢夾硬諗出嚟，嗰個唔係一個答案嚟嘅。對於我哋嚟講，即係我哋要用陰啲嘅方法套料啦。冇咁急啦，係嘛？即係唔知大家同父母嘅關係係點，咁同埋唔知大家嘅溝通嘅鴻溝有幾大，慢慢拉近咗，用時間去拉近咗先。一個新嘅模式，有一個新嘅習慣。唔好諗，死啦！我都冇時間啦，咁你就真係冇時間啦，係嘛？就係咁，佢又越嚟越大年紀啦，都真係好冇時間啦。唔好諗呢啲嘢。如果你真係想改善關係嘅話，慢慢拉近咗先，用一個新嘅令到佢習慣式嘅方向，等佢去同你去表達，俾個機會佢啊！大家同你表達咗之後咧，又唔好覺得煩，因為乜都未開始嘅朋友，佢問我呢個問題，跟住之後哇，咁死啦！佢成日煩我，咁點算？你睇，你根本你就係唔想你父母同我哋溝通嚇，你個潛意識我講緊，我媽咧係唔會煩我嘅，反而啲嘢係調轉咗啊！佢覺得我會主動同佢講，佢都唔使夾硬做好多逼啲好大嘅 production去煩我，呢個先係重點啊！咁樣佢哋會嚟得舒服啲喎。係啊，大家可能啲嘢顛倒咗啊，覺得哎呀死啦，係嘛？啲人好驚啊嘛，我開咗一步，跟住開咗個大愛之門，死啦！佢好怕一啲，佢父母都係缺愛啊嘛，係嘛？某程度上，好怕啲缺愛啲扯爆佢，咁所以咧就都未開始乜都唔做，你就已經諗咗個後果，跟住之後自己閂翻埋道門，冇意思嘅。如果你真係想改善嘅關係，真係想學習溝通嘅話，咁就自己打開道門。開始下先咯。呢個幾好喎，一啲都唔扯喎，成個過程係好輕鬆慢慢。當然啦，有啲人就冇時間啊，咁
記得頭先 Sona 講嗰句，冇話冇時間嘅，你慢慢地對方係會感受到呢一個溝通上嘅改變咧，好過你夾硬突然間捉咗佢去環遊世界咯。係啊，有時我就再做得咩啲，係咁喺度 mon 住佢，佢就嫌嗰塊。即係你喺屋企裝隻 cam 喺度裝佢，成日都係啦，變態。跟住之後咧話，咦，你個燈點解唔着嘅？跟住之後咧咁冇啦，冇着好耐咧。跟住即係熄咗啦。跟住之後咧咁話，你點知？我睇到咯。嗱，你要做嘢嘅，跟住之後即係其實你就係買翻支即係可能落地燈，因為個天花燈壞咗啊。我嘅意思係夠光嘅，你就係咁同佢講話唔得啊媽，就係我買咗噶啦，你都唔需要諗佢意見，千祈唔好問阿媽任何嘅嘢，行動做到位。跟住之後咧話唔得，你隻眼咁樣咧壞眼唔好啊！我為咗你健康着想，整一支燈得噶啦，送緊嚟，放心。佢就喺度喺度笑，係嘛？得噶啦，呢啲咪就係所謂嘅無間溝通咯，而你又俾到佢需要嘅嘢佢咯，唔難嘅，要慢慢去嘗試啦，唔使太急進咯，係用時間去玩。同埋我哋唔係去審犯，你有啲乜嘢兒童缺失，想做未做咁樣，又唔好咁激進，佢哋會嚇親嘅。你嘅突然之間大改變，反而父母都有少少驚驚地。係啊，學你話齋啦，大家都習慣咗嗰種可能冷淡、冷漠、疏離，咁啊，俾翻啲時間對方適應翻你嘅熱情咯。由每日嘅噓寒問暖開始啊。係啊，欲速則不達啦，因為你太過急嘅話，你就會好急咁樣希望睇到個成果。當你睇唔到個成果嘅時候，你就會放棄。呢個就係嗰個死循環。good，記住。佢哋係我哋嘅父母，唔能夠因為佢哋係父母，我哋係仔女，所有嘢都以為係咁就係咁，冇嘢係理所當然嘅。因為當佢哋養育我哋嘅時候，我哋會長大，佢哋都係會老。咁大家心態同埋睇嘢嘅價值觀咧，有機會喺中間改變咗，我哋唔知道。咁所以喺唔同嘅時候，都要同對方去溝通一下，你知道下佢嘅近況，等佢又知道下你嘅近況。要是其實大家嘅近況一向都唔係好清晰嘅時候呢，唔緊要，我哋用下而家最新嘅資訊科技，得閒無事 send 下相俾佢啦，噓寒問暖一下啦，帶定把遮啊，帶定嘅外套啊，又或者分享下你呢期發生緊咩事啦。因為呢，唔好害怕同父母分享你嘅生活，你忙又好，你去咗旅行都好，其實佢都想知你做緊啲乜嘢嘢咯。就係 Sona 講啦，當你不停分享嘅時候咧，對方又會不其然佢又分享翻佢自己嘅嘢俾你，咁就可以中間多啲溝通，咁先至慢慢地去進階去話，究竟點樣可以知道佢有咩缺失啊？究竟佢有啲乜嘢嘅嘢想我哋幫佢做啊？又或者佢其實乜都唔使做，你陪佢飲餐茶，佢都好開心噶啦。有好多嘢就係我哋嘗試先行一步先啦，因為父母嘅嘢你冇得逼冇得急噶，佢哋永遠都會喺你嘅隔離，佢永遠都係你嘅父母啦。同埋傾偈咧，如果真係一啲你自己都煩惱緊、解決唔到嘅問題，真係唔好同父母講，因為佢淨係會擔心。呢樣嘢好緊要嘅。譬如好似我隻貓咁樣啦，因為我知道解決方法噶嘛，開始。即係我係有解決問題，我先至好坦誠咁樣同佢講，咪就係唔開心咯，就係唔開心多2個禮拜啦，唔得噶啦。即係我知啊，我嘅意思係。如果嗰樣嘢咧，你係沉浸咗落嗰個情緒度嘅，你自己都覺得好辛苦，你千祈唔好同你父母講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會淨係同你一齊擔心咯。咁啊，真係麻鬼煩。除非嗰樣嘢你係 handle 到嘅，跟住之後你講俾佢聽，我有同我媽咁講啊，我就係想你擔心下我。除非你可以咁，如果唔係咧，唔好俾一啲重壓去一啲老人家度，真係搞唔掂。有陣時話報喜不報憂咧，你嘅憂睇下你係憂啲乜咯。你可以之後報都得嘅，又或者你同父母講你呢排面對緊啲乜嘢嘢，不過我有解決方法噶啦，我都係想同你哋講聲先都可以。但係就唔係一個炸彈掉過去，跟住就閂埋道門唔理佢哋，唔俾個 update 佢哋咯。係啊，多數都係過渡到之後邀功。係哇，早排真係公司真係好乜解決咗啦。其實所以你見我之前咧，即係上個禮拜啊，我少咗1日翻嚟就係咁嘅原因。佢就會佢就會知，唔好令佢過分擔心，因為佢哋講緊 physical 嘅生理狀態啦，佢哋嘅心臟其實唔係好承受到呢啲嘢。睇父母性格，咁呢啲咧我就多數唔會同我母親講嘅，
但係有陣時咧，譬如係職場上嘅嘢咧，我會請教一下我嘅父親，我會同佢講，喂，我而家咧有呢個咁嘅情況，你咧你會點處理？跟住佢就會講佢嘅睇法。咁我覺得老人家始終有佢哋嘅閱歷，佢哋嗰個睇法做法係我哋唔會知嘅方式咯。咁又可以 brainstorm 一下。咁譬如嗰陣時我就講呢個魚蛋論嘅，公司加人工啦，邊個人工多啲啦，即係我有喺度呻啦嗰陣時。佢好語重心長㗎，佢當年就係話，你唔係應該同老細反映人哋加得多，你應該係反映應該個個都要一樣，個個都咁多。所以嗰陣時我已經係俾佢呢種嘅睇法啊，係有啲嘢係我哋因為經歷唔夠，所以可以喺佢身上參考下佢哋嘅人生經歷咯。咁佢又會講下佢嗰陣時嘅經歷啦，即係有俾個位佢可以表達一下佢哋以前嘅故事，我覺得係幾好嘅方法嘅。當然你要係了解你嘅父母性格先啦。咁如果係有啲媽媽咧好擔心，哎呀邊個蝦你嘅咩？咁你唔好搞到佢，你唔好令到佢加重佢哋嘅擔心，咁就 OK 啦。handle 到先至溝通，handle 到先講咁啊最好啦。係啦，咁啊得閒冇事 send 下 message 俾佢哋啦。冇咩金句啊，講晒。冇補充，非常之重咗。好，我哋今日嘅父母溝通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多謝 Sona，客氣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下一集度見，拜拜。咪走住，聽下一集之前記得 CLS 我哋啊，仲有要將廸一廸 share 埋俾你嘅愛人、屋企人、朋友、同事、隔籬左右嘅鄰居啊！正所謂有好嘢要齊齊聽啊！大家喺下一集度見，拜。